Hello，粉絲們，嗱，而家咧，你睇唔睇到呢一個啊？呢一個咧，其實咧個蒸法咧，就係我嘅香港朋友同我講嘅。你有聽過聚興家冇啊？佢哋呢一道菜咧嗌做藤椒。OK，咁今日咧，我哋用一個藤椒咧，我哋就蒸呢個鱈魚。哇！而家咧嗱，你睇唔睇啊？喺呢個咧好簡單㗎，用藤椒。咁你一般咧就用你哋嘅豉油嘛，但係呢個藤椒蒸鱈魚咧，哇！第一你一啖落去咧係會追味嘅，你會好開胃，你會感覺到嗰個辣椒嘅嗰種麻香味，但係呢又唔係好辣喎，所以咧你簡單嚟講咧，可以當成個嗰個海鮮嘅嗰個鮮味去帶出嚟，咁你食落去又好和味啊，咁呢個就好特色啦。唔係一般嚟講話，你有麻，呢一食落你係辣嘅話，麻晒你個味話，但係呢個佢唔會，所以陳椒蒸一流。